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 KK Channel 嘅 HiFi 節目嗱。今集咧好榮幸咧邀請到 VV Audio Lab 嘅品牌嘅代表 Vincent 上嚟啊，俾個掌聲。Hello，大家好，我係 Vincent。其實咧VV Audio Lab 咧，咁我哋即係小弟啦，都做咗呢個品牌嘅代理，都踏入第3個年頭㗎啦，係啦。係啊。咁VV Audio Lab 其實係成立咗幾耐嘅咧？其實都唔係話好多年，其實都係咁上下4五年到嘅啫。咁但係咧嗱，其實小弟都講一講啊，點解小弟會即係對呢個 VV Audio Lab 垂青咧？就係因為咧初咧都睇住阿 Vincent 你做機啦，咁做下咧，咦初咧就即係佢初型啦，甚至到去到最後咧 Vanadium 嘅初型 MS2 係咪嗰陣時叫？係啊，嗰啲係啦，因為其實就有 MS1嘅。係啊，但係 MS1咧就基本上係好少流通啦，即係做咗唔係好多嘅啫。係啦，咁我見到 MS2 之後咧，覺得咦，哇呢個品牌有潛力，咁所以咧就即係同你去傾啦嚇，咁最後都多謝你俾個機會小弟做咗 VV Audio Lab 嘅代理啦嚇。好啦，咁直至到咧即係正式去做代理嗰陣時咧，就已經係正式一個music server Vanadium 推出啦。咁時至今日咧，其實我知道咧 VV Audio Lab 咧，除咗係 Vanadium server 啦，亦都有 Oscar 嘅 DAC 啦，亦都有IDEM 嘅 Streamer 啦。係因為陸續我哋會出好多唔同嘅 product 啦，因為冇可能淨係一個品牌冇可能淨係出一兩款 product 噶嘛，所以後邊會出一啲好多唔同，即係多元化啲咯。希望就係好啦，嗱咁我想問下嗱，其實而家咧據我所知咧，其實 VV Audio Lab 咧而家咧就唔係 Vincent 你一個人嘅公司嚟㗎咯喎嚇，其實都已經係即係你好似係其中一位要員嚟嘅啫喎。係啊，因為我哋依家開始發展內地咧，咁就同內地一啲包括工程師啦，同埋一啲商業嘅伙伴去合作。咁總之就係要多方面合作啦。而家做生意冇可能即係自己一條友，即係一言堂啦，即係冇可能一條友打天下噶嘛。所以要同好多人唔同嘅人合作，包括甚至乎外國我哋都有啦。咁希望同多啲唔同嘅人合作咯。包括工程師我哋都有幾個嘅。唔單止我一個，因為自己一個人搞唔掂好多嘢都係。據我所知咧，就除咗係工程師之外啦，佢哋亦都有對接嘅，即係同嗰啲代理對接嘅人員啦。即係當然佢哋成個團隊裏面咧，亦都有一個投資者啦嚇。即係其實我知道你哋嘅而家咧嗰個規模咧，已經係一個好成熟嘅一個叫做企業嘅架構。包括我哋依家會希望陸續開一啲叫體驗店。即係唔係話純粹喺個鋪頭賣嘢，好似過往舊有嘅音響店。我哋希望做一個係純粹體驗店，因為我哋而家鄭州已經開咗間啊嘛。當然我哋陸續喺周邊開始沿海，可能第時咧都會開一啲體驗店咁當然呢啲就後邊再諗點樣發展啦。呢啲就咁VV Audio Lab 啦，咁其實即係一直以嚟咧我接觸佢嘅咧就一定係Vanadium 啦嚇。我相信節目觀眾其實大部分懂得 VV Audio Lab 嘅咧，都係基於佢個 Vanadium 嘅 server 嘅嚇。咁即係除咗係 server 之外，當然佢哋陸續會出啲唔同嘅嘢啦。咁但係我反而想問啦，其實你喺而家你哋品牌嚟講咧，你哋個市場定位同埋個使命，其實係唔係都係主要圍繞住一啲 CAS 嘅器材咧？咁當然我哋主要係做 CAS 嘅，但係因為點解咧？因為覺得傳統 CD 其實真係已經係個市場空間係唔係話好大嘅咧？黑膠反而多人玩咗，但係你話 CD 有冇增長咧？就根本就我相信冇乜增長啦。所以未來咧就根本就係全部係 CAS 串流Streamer。當然我哋就會係主力做呢個 CAS 嘅產品咯。咁除咗係 CAS 器材嘅主要啦，咁其實你哋嘅定價或者係價錢咧，亦都係即係會係相對大眾化啲咯。係嘅，因為講真你如果你話要我哋呢啲產品同等咁嘅 level，你外國嘅品牌你可以睇下爭幾倍價錢。咁我哋希望做到即係話平民化，能夠達到人哋外國即係高質素，講緊係10幾20萬嗰啲級數嘅產品咯。我哋希望係做
即係平民化啲。不過事實咧就係、小弟都即係有接觸唔同嘅 VV Audio Lab 嘅 product 咧，亦都發覺咧佢哋好輕易咧就起碼都有3-4倍嘅性價比咁呢樣嘢亦都係 VV 佢哋嗰個使命就係將高級或者係優質嘅器材去推出之餘咧，個價錢係大眾化呢個使命，亦都係符合到呢樣嘢嘅好啦，咁再問下咯，每一個品牌咧其實都會有佢自己調音嘅方向，同埋佢哋嘅調音嘅理念咁如果係 VV Audio Lab 嚟講，你哋嘅調音方向同理念係乜嘢咧？同埋你哋調音嗰陣時，究竟係會唔會淨係你調咧，定係幾位工程師一齊調咧？嗱，我哋嘅團隊入邊咧，其實亦都有人係咩都玩嘅，包括 CD 啦、黑膠啦，亦都玩到即係唔錯嘅即係水平啦咁啊。所以我哋個方向其實都係睇住個 CD 同黑膠嗰個聲嚟到去調嘅。你真係要玩過靚嘅 CD、靚嘅黑膠，咁你先知道嗰種聲係乜嘢聲。咁你要向住呢個方向嚟到調噶嘛。即係點解話市面上嗰啲數碼即係數字播放啊 CS 嘅都係好重數碼味啊，或者咩，即係好難去除個數碼味啊呢啲。但係我哋就可以做到係淨可以講微乎其微嘅數碼味啦。而家已經係做到可以。咁事實上咧，就係話 VV Audio Lab 咧個聲音咧，都係屬於柔順啦，同埋係有氣氛嘅取向嘅，符合翻佢哋嘅理念啦，做到 CD 嘅氣氛啦、CD 嘅水平啦，甚至係能夠媲美呢個 LP 嘅水平LP 即係黑膠啦黑膠嘅水平啦好啦，咁即係你要做到呢一樣嘢，咁當然都要有啲獨特嘅技術㗎喎。咁但係咧，可唔可以簡單舉幾個例子咧，等大家認識多啲咧？我哋由 Vanadium 講起啦，咁 Music Server。咁我哋最獨特就係有藍橋時鐘啦，即係講真，藍橋時鐘呢樣嘢咧，全世界冇乜邊部機有嘅，咁即係可能一隻手都數得晒嘅。Vanadium 係啦，咁就我基本上我哋依家即係第一代啦，第一代我哋有2個時鐘啦入邊，咁嚟緊第二代 Mark Two， 我哋 Mark Two 有3路時鐘噶啦。3路時鐘就係連嗰個 system 個系統個 SSD 係啦，嗰個 SSD 我哋都有時鐘，仲有 clock in， 而且嗰個 clock in 嗰個芯片係用到最高 level， 即係業界嚟講係最高 level 嘅，即係人哋講係用喺雷達上面嗰啲芯片嘅，係直情係好高 level 嗰啲芯片。咁我哋係會係淨係落重料落去呢啲部分嗰度咯。咁嗱，講完呢個 Vanadium。咁 Oscar 啦 ，Oscar 解碼亦都係着重喺個時鐘度。一般嚟講，一啲大路嘅解碼咧，佢嗰個時鐘係固定嘅，即係譬如佢哋入邊有個22點幾、24點幾 Met 嗰啲時鐘，佢哋係唔變噶嘛。我哋呢個係會變嘅，我哋會就住個取樣，唔同嘅取樣，唔同嘅時鐘嘅。你聽低取樣嘅時候，我哋會令到嗰個時鐘行低嘅時鐘，行高取樣嘅時候，我哋先至會調翻高個時鐘，咁樣嚟 match 佢，咁樣係最 perfect 嘅。係啦，呢啲技術係基本上市面上你講緊要真係好高 level 嘅器材先至會係咁樣行嘅。所以即係換句話嚟講咧，雖然 Oscar 咧用嘅芯片咧，即係 DAC 芯片咧，就係1541咁，但係咧因為隨著呢一個咁嘅時鐘咧，亦都可以令到佢喺高 sampling rate 嘅 file 或者係串流裏面咧，都發揮到一個非常之好嘅水平。冇錯，因為其實呢個芯片唔係差嘅，而且佢擁有非常之好嘅模擬味咯。咁當然我哋後續我哋會有其他唔同版本嘅 Oscar， 即係好似 Vanadium 咁，我哋會有唔同版，即係Oscar 可能後邊仲有其他唔同嘅解碼。有啲人中意可能比較再現代少少嘅9038或者更高 level 嘅解碼啦。或者 out to out 嘅解碼啦，即係有唔同嘅解碼可以換得嘅。仲有我哋嚟緊就下個月啫，應該就會出埋嗰個digital 版本，即係純數字輸出版本嘅 Oscar。咁呢部 Oscar 嗰個可玩性咧，就係能夠換唔同嘅 module 嚟到玩唔同嘅嘢。你可能你一聽厭咗，你可以換唔同嘅解碼上去，即係將嗰份module 換咗佢你拎翻嚟同你 upgrade 或者你可能買咗部超勁嘅解碼，超勁嘅 DAC， 咁你可以換 digital out 嘅版本，咁攞佢嚟做一部純數字輸出嘅機。好啦，頭先咧 Vincent 咧都提過啦 ，Vanadium 咧就會 Mark Two 㗎
咁呢樣嘢咧就會係嚟緊品牌新嘅一個 Vanadium 會有 Mark Two 啦，咁亦都帶出咗下一個話題啦。咁究竟其實 VV Audio Lab 產品上面嘅行程圖，即係 roadmap 啦，咁啊嚟緊咧會陸續出乜嘢嘅類型嘅 product 咧？其實嗱我哋而家 Music Sofa 有啦，DAT 有啦，即係呢個終端Oscar 啦。咁基本上你有咗呢兩部之後，咁你啊已經完成咗一套基本嘅系統啦。咁後邊我哋其實一早有啦，有 Switch 啦，有普通嗰個endpoint 啦，即係 Screamer，即係純 digital USB output 嗰個啦，仲有個VSCD 機。VSCD 機呢樣嘢點解我哋會繼續出翻一部 VSCD 機出嚟呢？因為其實我哋希望即係話有啲 CN 佢哋其實可能以前儲咗好多 CD， 咁就算你串流又好，或者你上網買嘅 file 又好，其實嗰個 quality 都未必係話好高好高。咁我哋呢部 VSCD 機，我重點講下呢部 CD 機或者點解我哋會做一部 VSCD 嘅機？我哋呢部真正係改嗰個光頭嘅時鐘㗎，即係你市面上你講緊即係以前你能夠買得到嘅 VSCD 嘅機呢，佢係接 USB， 可能你用另外一部電腦嚟到，然後用個 EAC 啊，由 Windows 度搞一大輪嘢先至 VS， 而且佢係只係改咗 USB 嗰個 cord 嘅啫。俾個線性電啊，俾個 cord 咁，我哋唔係，我哋係直情係改佢個光頭 cord， 呢個係最大嘅提升，而且亦都係可以 clock in， 即係可能你可以有插個靚鐘落去嚟到 VSCD 嘅，咁 VS 出嚟肯定會靚過你話你買嗰啲file。咁呢個咁嘅VSCD 咁亦都係一個後邊會出啦。咁仲有Switch 可能我哋會出兩款，一款高階一款低階咁啦。今日我喺廠嗰度咧就拎咗部 Vanadium Mini 過嚟，咁就我真係好 mini 喎嚇。係啦，咁啊俾大家睇下。首先咧，點解會出一部 mini？因為其實有好多人覺得 Vanadium 咧就真係太大部，可能佢自己擺唔落。咁我哋希望做一部細一啲嘅，即係盡量喺保證嗰個 quality 嗰度做一部細嘅。咁而且已經有埋嗰個 switch 功能同埋 clock in。呢部而呢個 switch 已經有6個 point， 6個 LAN point， 包括4個 RJ45 2500Mat 嘅 LAN point 啦，係啦 2.5G， 同埋2個係萬兆㗎。呢個係10000 Mat 嘅光纖嚟，即係10G 10G 嘅，係啦，即係 SFP 係啦，呢個就係一個又可以當埋switch用啊，同埋而且係每一個 point 佢都係獨立 core 㗎，即係獨立 core 所以入邊係有7路 core 㗎。就包括嗰個 CPU core、嗰個 LAN card core 同埋嗰個 M2 即係 SSD 個 core， 總共有7路嘅 core。所以呢個係喺咁細嘅機入邊做到咁多技術喺度，保留希望盡量能夠貼近 Vanadium。咁但係個價錢應該唔係貼近㗎係嘛？啲價錢就 mini，但係 quality 就貼近咁樣。係啦，即係其實一半到嘅價錢係應該係差唔多。比 Vanadium Two 個價錢係大概一半到。係啊，即係所以其實如果你屋企即係譬如你屋企真係放唔落啦，咁你就可以考慮下我哋呢部Vanadium Mini。咁所以咧，即係我哋暫時就頭先就講啦，我哋產品嘅 roadmap 咁包括係有 Vanadium Mark Two 啦，咁就 Vanadium Mini 啦咁亦都有 Oscar 啦，Oscar 亦都係嚟緊會有唔同嘅 module 可以更換啦咁另外就有個 Switch 啦，有個CD Ripper 啦咁另外咧應該有冇記錯咧，就會有個叫做Music Last 嘅喎，就叫 V Last 嘅。其實 V Last 都係用翻呢一個神組嘢，只不過係更換咗其中入邊有個 module， 咁就可以插4條 M2， 就變成一部 NAS。個 system 都會行一套 NAS 嘅 software， 咁就愛嚟做一 NAS 啦。咁當然我哋可以甚至乎如果你可以選擇性，你將嗰啲 M2 改晒啲 core 嘅，咁就變成一個超 HiFi 嘅 NAS 咯。咁另外咧，據即係小弟所知咧，你哋都正計劃咧，因為你哋基本上而家所有嘅機咧都可以10M clock in 嘅。係啦，嚟緊嗱，呢個係大勢所趨嚟嘅。其實我哋做咗咁多 product 之後咧，好多客戶反映咧就話好希望我哋之後嗰啲機都有10M clock，因為佢可能有啲已經不嬲有玩開10M clock 嘅。咁我哋後邊會所有機都會有clock in，包括 Switch 啦、Music Server 啦、
Stream 碼啦，全部都會有10 Mbps clock in 嘅。其實 music server 有10 Mbps clock in 嘅機其實都唔多嘅呢個市場上邊。咁所以順理成章咧，你哋應該都會打算出一個10 Mbps clock 㗎啦。係啦，冇錯。咁10 Mbps clock 我哋會可能都會有2個 version 嘅，即係可能又有平版、貴版咁。可能貴嗰個咧就會多埋40.1啦，即係 Well clock 啦。咁因為有啲人咁你俾個 Well clock 佢冇用，咁啊嘥咗。咁我哋就出翻一部冇 Well clock 嘅版本咯。咁其實我嘅理念咧就係話，我唔希望你買一啲你冇用嘅嘢啊。你買翻佢冇用嘅 function，我唔變咗浪費咗啊。咁所以我哋喺做機嘅時候，我哋都希望做一個平版本、貴版本。你唔需要嘅，你可以買平嗰個。但係其實係嗰個硬件係一樣嘅，只不過可能少咗某部分 function。即係Vincent 都頭先有提及啦，Last 啦、DAC 啦，嚟緊就會有CD Ripper 啦、Last 啦嚇，仲有個 Clock 會出現啦。咁所以其實嚟緊咧 VV Audio Lab 咧個規模咧就或者係個產品線咧將會越嚟越完整啊！我睇翻佢哋咧，其實咧就應該係想將成個 CES 嘅生態咧做一個成個系統出嚟。係啦，咁呢一個亦都係佢哋嘅發展方向。好啦，咁講咗咁耐啦，咁其實咧 VV Audio Lab 咧小弟做咗代理就踏入第3年啦。咁我知道咧，其實台灣都會有代理嘅。咁其實陸續咧，我相信咧馬來西亞、新加坡啊都會有代理啦嚇。咁其實喺即係越嚟越多人賞識呢一個 VV Audio Lab 嘅同時咧，我知道咧你哋品牌咧都開始着重咧即係代理嘅工作㗎。香港嚟講咧，我哋都會有一啲代理嘅措施咧，咁希望咧趁呢個時間咧同大家咧去講一講嘅。以往咧就喺未交俾阿 Kinder 去做代理嘅時候咧，我哋自己賣嘅時候咧，就都賣咗好多噶嘛。咁嗰啲客點咧就咁，你當需要維修或者保養嘅時候咧，就希望即係你要揾翻阿 Kinder 交翻俾佢做保養啊。咁呢個係一個慢慢轉換嘅過程啦。咁希望即係比較順暢啲去轉換啦。係啦，咁即係作為香港嘅代理啦，咁其實即係之前嘅師兄，其實如果你譬如你之前嘅 product，如果係同阿 Vincent 買嘅，咁其實如果有咩頭暈心慶咧，都可以照揾小弟啦嚇。咁但係咧喺即係新嘅 product 啦，譬如好似係 Vanadium Mark II 啊開始啊 Oscar 開始咧，其實咧我哋香港嘅代理咧都會有以下嘅安排嘅。嗱，咁第一就係咧每一個 VV Audio Lab 嘅產品咧，我哋都會有一張保修卡啦嚇。咁另外咧仲會有一個發票嘅。咁呢個發票咧，除咗係小店嘅發票之外咧，亦都有可能咧係出邊其他認可嘅經銷商嘅發票啦。咁呢樣嘢十分重要啦。發票同埋呢一個保修卡咧，就將會成為呢一個 VV Audio Lab 是否係香港代理行貨嘅一個憑證啦嚇。咁有呢兩樣嘢咧，就會享有保修嘅服務啦。咁其實咧，好似嚟緊之前嘅 Vanadium，咁 Vanadium Mark II 嘅升級咧，都係要經過小店去做啦。咁喺做完之後咧，就會有正式嘅保修卡同埋即係會有個 record 喺度啦。咁之後咧，師兄咧再做譬如維修啊、保養啊，假設將來再有升級啊咁樣咧，都係根據翻呢一個保修卡去做㗎啦。即係廠方嗰邊咧，其實就希望咧可以將所有嘅售後嘅工作啊，或者係即係出貨嘅工作啊，都係交俾代理去全權負責嘅。即係頭先就講咗啦，品牌嘅背景故事啦、市場嘅定位啦、理念啦、你哋獨特嘅技術嚟緊嘅 roadmap，咁大家都清楚㗎啦嚇。咁即係我相信 VV Audio Lab 咧嚟緊咧都係抱住一個咧製造一啲優質嘅 CAS 器材，但係價錢咧就係相對大眾化嘅方向咧，為大家繼續服務落去嘅。嗱，咁我哋今次咧對於 VV Audio Lab 呢個品牌嘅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咧對於呢個品牌嘅產品有任何嘅興趣咧，歡迎隨時 WhatsApp 或者聯絡小弟。今日咧非常之感謝 Vincent 嚟到啊，即係非常之感謝，握個手先嚇。好，咁今日我哋去到呢度啦。我哋係下一條片介紹 Director 再見咯喎，好嘛？好，咁係咁先，拜拜。